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今日係2025年10月14號星期二，咁一度拍片同大家跟進翻幾個市場嘅技術走勢同埋波浪分析。咁首先睇睇恒指今日走勢啦。咁見到恒指今日係高開咗啦，咁高開咗之後呢，再衝高多少少，就試咗前浪底嘅，見到前浪底呢啲位之前失守咗，就變咗係個阻力位嘅，所以呢，佢今日試翻呢啲位呢，就有個沽壓喺上面。咁啊，跌到落下面呢，又有嗰個55mm支持住啦。咁尋日就企穩翻個55mm，尋日開呢就開喺55mm下面。咁但係佢收市企穩翻，咁即係話呢條55mm呢又變翻一個支持。咁所以上面阻力位就喺呢度，前浪底支持位呢就係55mm。咁睇佢向邊一邊突破啦，咁樣。咁就之前喺呢個高位跌落嚟，咁就已經係收翻陽燭嘅，咁即係話呢度呢，另外 IG 嗰度呢，亦都係日線圖，亦都係收翻，亦都係完成咗個陰陽陰，收翻陽。咁亦都即係話呢，如果佢呢個浪係有機會係一個調整浪，跟住再破頂呢，咁依家就係要攞呢個作為一個止蝕位啦，咁就會係向上睇翻。咁呢個當然就有少少偷步，因為佢呢個阻力位呢都未企穩翻嘅。咁當然如果要再穩陣少少呢，就等佢企穩翻呢個阻力位先啦。企到喺上面，咁先至睇好呢，就會係穩陣啲。因為佢連阻力位都未企穩呢，咁我唔排除呢個只不過係反彈，跟住再落啦，咁樣。咁因為唔知個劇本係究竟係呢個位見咗底啊，轉翻上去啊，還是係只不過係短線嘅彈一彈，跟住又再落。咁所以如果要搏佢喺呢度有一陣升浪呢，應該咁就起碼就應該要係攞翻呢個作為一個止蝕。咁就要喺呢啲位呢，盡量係盡量可能係喺55mm以下啦，睇好啦。咁啊，當然如果佢稍後又失守55mm呢，咁就麻煩啦。如果失守55mm呢，咁又可能會係跌嘅機會又會大咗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今日係如果係收陰燭呢，咁就比較差啦。今日如果收陰燭呢，就係一支有高位嘅陰燭，有高位嘅陰燭呢，大機會下一支巴先有個低位咁樣。咁尋日就係有低位嘅陽燭，所以呢個高位就今日出咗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今日如果係陰燭呢，係有高位嘅陰燭呢，咁啊低位亦都應該係聽日出咁樣。咁就睇睇小時圖，小時圖嘅 RSI 係超賣咗嘅。咁啊，尋日呢啲位啦，低位啦，咁係應該係20日啦，呢個係20日裏面呢，係尋日先係做咗超賣30以下咁樣。咁所以就有啲反彈。咁呢個反彈究竟係咁樣就完咗啦？簡單咁樣四支陽燭就完咗，還是係會分咗做一個 A、B、C 呢？先完呢？還是呢個係一個1、2、3呢？咁亦都難講。咁啊，要等佢睇下企唔企得穩前面呢個阻力位先啦。咁就睇一睇 Patreon 分享個圖。咁見到喺 Patreon 見到喺呢度攞翻日線圖，呢度整個跌幅嘅0.382，佢企穩咗嘅。咁如果0.382企穩咗佢，而佢又係一個嘅呢組浪係完咗呢，咁應該就做反彈呢，通常都去得到佢嘅一啲比例嘅 retracement 嘅比例。咁啊，所以有機會去賣50%。咁但係最終呢，佢係喺去50% 之前呢，就受制住嗰個前浪頂，所以最終好似去唔到啦。咁睇一睇個即時圖，咁睇睇日線圖。咁通常嗰個 MACD 浪有背馳呢，頂背馳，咁就通常會落翻水線啦。個 MACD 線，咁見到依家個 MACD 線呢，就落翻水線啦。咁見到呢度係前浪頂啦，前浪底啦咁樣。咁啊，今日一升穿呢，就即刻又回吐。
咁所以嗰個前浪底就令到佢就算企穩咗0.382呢，暫時都未能夠去到0.5啦。咁當然佢回一回落嚟，會唔會下晝先再上呢？咁都有機會。下晝再衝去0.5呢，咁都有機會啦。當然係。咁啊，只能夠講，如果呢個前面呢個前浪底能夠企得穩呢，咁先有機會係破頂嘅。因為佢如果要破頂，咁當然就會係先企穩呢個位啦。咁所以呢個位暫時未企穩嘅，未企穩，所以暫時逢係喺呢個位以上呢，即係26028以上呢，睇淡咁就比較着數。因為佢仲未企穩呢，咁就跌嘅機會係大啲嘅。即係今個禮拜唔排除佢係先反彈後跌，咁都可能係收支陰燭咁樣啦。咁就睇個上證指數。咁亦都講一講呢度個浪係行成點樣啦。咁見到呢個反彈呢，就超出咗呢度呢個二浪反彈嘅3倍啦。咁即係呢度係就應該唔會係2同埋4嘅關係，就唔會係2同埋4。咁即係呢度就唔會行一個1、2、3、4、5噶啦。佢呢度呢，咁即係話佢只能夠係呢度可能係 A、B、C， 亦都可能係一個5浪結構啦。咁呢個難講啦。如果係一個 A、B、C， 如果純粹用一個陰陽燭嘅組合去睇呢，佢就係一個陰陽陰啦。咁即係 A、B、C 啦。咁 A、B、C 當然都仲有可能行一個 S 浪，再行 A、B、C。如果係咁，就係一個 double set。double set 就會係因為佢反彈未夠70% 啦，咁所以佢係一個 double set 啦。如果再跌落去呢，就係一個 double set。咁啊，最少去到1比0.9嘅，咁所以就睇一睇23,700啦。見到如果佢呢度行一個 A、B、C、S、A、B、C， 即係一個 WSY， 咁一個 double set 呢，咁就去到23,700，咁就係咁嘅睇法啦。咁啊，暫時都係咁嘅睇法，除非佢企穩到啦，日線企穩到呢個阻力位啦，咁樣。咁睇睇上證指數。咁睇睇上證指數啦，見到尋日就喺低位就拉翻支陽燭上去，但係都未破翻前面個頂。咁今日呢，尋日係有低位嘅陽燭，所以個高位應該今日出。咁今日出咗高位。咁今日如果收陰燭呢，即係都同恒指一樣啦，都係有高位嘅陰燭。咁啊，應該低位係下一日咁樣。咁之前個數浪仲未破壞，仲未完全破壞嘅。之前係呢個位3啦，咁呢度係 A、B、C 啦，呢個係4，呢個係5嘅1、5嘅2、5嘅3、5嘅4、5嘅5。咁呢個數法係未破壞嘅，咁所以都如果佢真係咁樣行呢，咁即係恒指可能會係呢個位可能係調整完咗啦，咁啊會上翻去，有機會係咁樣。咁就係假設佢係未完啦個升浪咁樣。咁睇睇標普500指數，咁睇睇標普500指數嘅日線圖。咁見到佢上個禮拜跌咗落嚟之後呢，咁啊今個禮拜又高開啦，跟住就做反彈。咁佢日線圖通常其實正常調整呢都應該出一個形態係 A、B、C 嘅。咁當然有時都未必有啦，譬如話前面呢度正常嚟講呢，陰陽陰啦咁樣。咁啊，但係佢有時都冇嘅，直接陰燭咁就完成啦，跟住繼續破頂。咁普遍嚟講都可以出一個陰陽陰嘅通常。咁所以假設佢呢度係會仲有個 C 嘅 A、B 都仲有個 C 啊咁樣。咁佢依家反彈咗0.618嘅，見到佢係反彈咗前面整個跌幅嘅0.618，而且企唔穩啦咁樣。咁所以跌嘅機會就應該大啲嘅。今個月亦都係趨向收陰燭啦，因為佢今個月係上升嘅第6個月。咁5係轉折數啦，第6個月有高位，跟住就出陰燭。咁呢個係時間週期上咧有機會係咁樣。咁週線圖佢亦都有一啲嘅差嘅信號啦。
咁啊由呢個低位一直上去呢，其實都未收過喺嗰條8MA 以下。咁佢就終於上個禮拜就收咗喺8MA 以下，咁啊有個慣性動作嘅轉變啦，所以係有機會係開始緊個轉翻跌㗎啦咁樣。咁見到佢周線亦都係由超賣區啦 oversold 上翻去超買區，咁啊最差情況呢會落翻去超賣區啦。咁呢度亦都見到係低位上去1、2、3、4、5啦。咁啊形態上都出咗5個浪嘅。咁月線亦都係啦，形態上呢都係1、2、3、4、5啦。咁如果真係咁樣完咗，呢組浪係咁樣完咗呢，就後面呢個回吐應該會係比較大，係月線圖級別嘅一個回吐嚟嘅。咁呢度亦都係做咗個 M 頭，咁亦都係比較危險嘅。咁啊，各個指標都係高㗎啦，都係超賣 overbought。咁就睇一睇道指走勢。咁道指睇佢4小時圖啦，睇下佢即係反彈咗幾多 percent 啊？咁佢冇乜特別嘅比例嘅，佢就反彈咗0.5至0.618之間啦，咁樣。咁但係標普500指數呢就反彈咗0.618，咁都係一啲比較普遍嘅位置啦。咁見到佢喺高位落去呢，亦都係一個陰陽陰嘅一個嘅組合。咁陰陽陰咁都有，只能夠講就似一個調整浪啦。陰陽陰咁啊似調整浪，咁但係調整浪都有機會係有2組或者3組嘅。咁最簡單嘅一組完成啦，即係話 A、B、C 咁就完咗啦。咁啊破翻個頂，呢個最簡單嘅，最普遍啦。咁啊其次嘅就係可能係分2組啦，A、B、C、S、A、B、C 咁先至上。咁就所以應該呢，如果睇翻標普500指數嘅走勢呢，就應該仲差下咁樣，先再上。咁就所以都應該都係會係轉翻落去嘅，之後先再繼續破頂。咁由於佢如果一轉翻落去嘅時候呢，就應該係會係跌得多嘅，因為呢個周線就應該係轉紅色㗎啦，個 histo 嘅佢就會轉紅色啦。咁如果佢轉紅色，如果再向下擴張呢，其實個下跌空間係多。咁另外就係睇下今個月收咩燭啦。如果今個月係收陰燭，咁就會係一支有高位嘅陰燭，咁個低位會係下個月。咁即係話佢呢個調整浪呢，可能會跌到下個月啦。咁睇下會唔會分3重去調整啦。如果時間上係要跌到下個月嘅話，咁就睇一睇納指嘅走勢。咁睇睇納指啦，見到周線圖，咁佢上個禮拜係一支有高位嘅陰燭，咁啊通常係大機會個低位呢應該就會再有低位嘅，即係話就算唔係今個禮拜呢，都應該會係下個禮拜或者嚟緊嗰幾個禮拜，咁即係會出一個 A、B、C 啦。尤其是佢依家呢啲高位出，咁之前曾經都試過有高位嘅陰燭呢，都未必會有下一支都未必會破翻咁樣。
見到呢啲位呢，雖然係有高位嘅陰燭，但係佢都冇破翻嘅。咁啊，呢啲係其實少見嘅情況，因為普遍係其實係會穿一穿個底嘅，點都會。咁所以就講翻普遍嘅情況呢，就應該會係會可以破翻呢個底嘅咁樣。咁睇睇佢日線圖，咁納指日線圖，咁佢跌咗落去之後，跌咗2日，跟住做反彈，亦都係彈翻2日。咁個比例方面呢，應該都係0.618嘅，暫時就咁睇落去呢，都應該似係0.618。見到0.7左右嘅，咁啊多過0.618嘅，咁但係都似係反彈多啦咁樣。如果睇下係咪70%啦，如果係70%就可能係一個超過70%啦，咁啊應該係可能係一個平台浪都得，咁就未必係一個息石。咁即係佢呢度就唔需要話係5浪結構啦，佢3浪結構都冇問題。咁就行一個335啦，咁樣。咁即係到最後今個月可能都係扭翻咗一支陰燭。咁正常嚟講，如果佢跌落去呢，咁當然恒指都係睇跌嘅機會大啲嘅。咁睇睇黃金就睇睇日線圖。咁見到佢就已經係升到去4100幾，咁啊接近嗰個呢度係5浪1、5浪2啊，5浪3如果要去到6.854倍呢，咁即係一個可以話係最極限嘅一個位啦。因為再升呢就超過7倍，咁就唔係3浪嘅。咁所以呢度見到5浪1，呢個係5浪3啦。咁啊，應該都係向緊呢個位行嘅，4285。咁除非佢4小時圖呢個浪位斷啦，咁樣。咁尋日就講到呢度呢，就係應該行緊咗1、2嘅。咁啊，3浪一直見到佢冇斷過，全部都係陽燭，所以依家都仲係3浪。咁直至到佢收陰燭呢，跟住都仲要再收陽燭破多次頂，跟住再收陰燭咁先完嘅。因為就算佢回陰燭再破頂，都唔係即刻完嘅，因為佢呢個首先佢呢個浪可能會延伸啦。咁3浪咁長嘅話就呢個難講啦，可能就5浪未必延伸啦。咁但係就起碼要等佢係就算破完個頂都好啦，都等佢收陰燭先得嘅。如果唔係佢個5浪又係不斷陽燭呢，咁都係可以去到好高嘅咁樣。咁所以暫時就只能夠講佢個浪未斷啦。見到咁佢不斷咁出陽燭呢，就升到幾多都好難講嘅，可能直接就衝去4280咁都唔定嘅，即係呢啲位啦，4280幾咁直接衝上去都唔定嘅，因為佢用盡咗嗰個嘅比例嘅嗰個極限啦，見到即係用得都好盡啦，因為極限就7倍啦，咁樣佢去到就算4200幾，佢都仲係符合嗰個波浪嘅規則咁樣，咁啊6倍幾啦，去到個1浪嘅6倍幾，呢個係比較應該話好罕見嘅，因為通常4.236就比較盡噶啦，但係佢呢個情況就比較罕見啦。咁但係佢形態冇，即係形態最重要啦。波浪理論裏面咧，形態係最重要。咁啊，形態上佢冇問題，佢都係繼續行緊嗰個升浪啦，1、2、3咁樣，形態冇問題。咁啊，至於個時間上咧，佢亦都係仲係嗰個規則，波浪規則之中咧，都係冇破壞咧，都仲係時間上。咁之前講到啦，係5浪1用咗8支巴，所以個5浪3咧就係上限就係56支巴，56支巴。咁就係23號啦，見到係10月23號。咁啊喺10月23號之前就應該係會出嗰個5浪4嘅。咁因為呢個係10月
23號嘅上個時間上嘅上限啦。咁所以佢可以其實最極端可以升到去10月22號先至轉向都得嘅。咁呢個時間上嘅一個估計啦。咁但係起碼又知道依家個4小時圖個浪未斷啦，佢形態上係未斷嘅1、2、3。咁即係要等到佢收陰燭都仲未跌嘅，佢都仲會破多次頂，跟住破完頂之後再收陰燭，咁先至係大機會係進入嗰個大一個級別嘅嗰個4浪啦，即係5浪4咁樣。所以暫時只能夠講睇下佢會唔會去埋4285呢啲位啦，因為依家唔知去唔去得到嘅，即係佢有權去到啦。當然，因為佢依家未斷呢度啲早浪呢未斷嘅，佢有權去得到嗰啲位。咁其實亦都可以度一度佢個極限嘅，因為呢度呢個1、2浪呢亦都係個3浪，亦都有佢個極限。咁日線圖嗰度呢，就係42幾啦，42.8幾就係佢個極限啦。咁呢度就43幾咁啊，超過咗，咁所以呢個位應該去唔到嘅。43幾應該去唔到，咁即係佢應該呢，一係佢就去到4184就會係轉4浪，跟住行5浪，5浪就可能去到42.8幾咁樣啦，大概係咁樣嘅走勢啦。咁即係4小時圖，佢應該呢個小1浪、小2浪、小3浪有機會去到4185啦。咁會有一個小4浪，即係4小時圖級別咁樣，佢有個小4浪嘅。咁但係都會有個小5浪。佢呢個小5浪就應該係配合到日線圖嗰個位42.8幾，有機會係咁樣。咁當然就呢個係純粹係即係假設啦，因為呢度佢如果破完個頂之後呢，收翻陰燭，咁就可能會落噶啦。因為比例呢啲呢未必準嘅，要睇翻實際嗰個形態上係點樣行出嚟。咁即係稍後呢，應該就會有少少喺4小時圖裏面呢會有少少調整嘅。咁日線圖可能就做唔做到陰燭就唔知，咁但係就會回一回，跟住呢又再上，大概係咁樣行。咁就睇一睇原油嘅走勢。咁睇睇原油嘅日線圖，見到由呢個高位跌咗，下跌1浪，跟住呢度下跌2浪，咁下跌3浪，又分咗做1、2、1、2，咁準備3、4、3、4、5，咁樣係行下跌3浪呢。咁下跌3浪。見到佢個周線嘅 RSI 都未超賣，咁如果下跌3浪就應該會到時會超賣，咁所以應該會行得到出嚟。咁見到佢月線圖亦都係啦，RSI 係未超賣，咁可能就要去到超賣嘅時候呢，月線圖 RSI 超賣就會見到個大浪嘅底啦，即係呢個整個跌浪嘅底，咁就會有個大嘅反彈咁樣。即係話53.46呢啲位呢，應該最終都可以穿一穿咁樣。有冇支持就唔知啦，咁但係就應該穿得到嘅。咁睇睇美元指，睇睇美元指數嘅月線圖。咁佢暫時都係 hold 住一支陽燭啦。因為佢周線圖係比較低啦，嗰個 MACD 係比較低啦，亦都曾經係 oversold 咗啦。超賣咗 RSI，咁通常會上去70嗰啲位。咁佢亦都係企穩咗嗰條21 MA， 上個禮拜企穩咗嘅。咁佢隔咗咁耐都未企穩啦，見到呢啲位呢，失守咗，跟住呢一直都未企穩。
咁終於企穩翻，咁啊冇理由企穩咗之後呢，又企穩咗一個禮拜就失手，又再失手嘅，咁啊唔係好似，應該會企穩得耐啲嘅個時間上。咁另外呢度亦都係出咗個 A、B， 咁啊大機會仲有個 C 呢。咁又應該係 C1、C2啦，見到 C1、C2，咁依家進入緊 C3，咁即係進入緊應該係反彈得急嘅一個階段。咁經過睇個量度啦，1:1.618啦，102.13就呢啲位啦，應該可以反彈到呢啲位嘅。咁但係企未得穩啦，企得穩再高啲都唔定。咁啊睇嗰個美元指數啦，都係會繼續反彈嘅。咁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啦，鍾意可以俾個 like，未訂閱 YouTube 訂閱翻，亦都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，亦都可以考慮裝翻 YouTube 嘅會員啦，或者 Patreon 會員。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